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可粉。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開咗一個新嘅系列啦。哇，做咩打我啊？就係呢個 Minecraft 嘅多人生存啦。咁係咯，多人生存就梗係唔會一個人咁玩啦。咁我就邀請我朋友烏冬一齊玩嘅。啱啱打我嗰位啊，又就係呢位望住個太陽喺度轉嗰位啊。我係烏冬啊！好啦，咁佢嚟緊呢，就會一直同我哋喺度玩呢個生存遊戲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第一日嘅生存啦。我哋斬住先。我之後喂，烏冬，快啲跟上嚟啊！好等一等，我驚夜晚冇搞唔掂啊！等我殺啲羊先。見到呢度咁多羊，我哋殺咯。手痕啊！要殺羊啊！哦，咁我斬啲樹先。係啊，仲有提翻。咁呢個 server 咧係一個北極 server 嚟嘅。咁樣呢，咁只要我哋用到呢個斧頭嘅工具呢，去斬樹嘅底部呢，就可以成棵樹連埋啲樹葉就斬埋落嚟嘅。咁當然而家係冇呢個效果，因為我唔係用斧頭去斬。好啦，咁第一日生存，其實有阿媽級嘅都知道點做噶啦。喂，可粉啊！你好窒喎！我聽到好窒喎，好似好窒咩？真係好窒。冇事啦冇事啦，即係你埋少少啊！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我聽唔到。好啦，咁樣嗱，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啦，睇住咯喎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啲木頭跌晒落嚟，但係點解啲樹葉唔跌落嚟嘅？算啦，由佢啦。你係咪裝錯插件啊？算啦，唔好跌樹葉啦。啲樹葉橫掂冇咗個樹幹，佢都會慢慢消失㗎啦。咁我哋斬多幾棵樹先。係咯，佢真係唔會跌落嚟嘅。有咗呢個膜，方便斬樹。係啊，咁如果大家都想 down 呢個 mod，但係我建議大家唔好 down，因為而家即係網絡嗰度呢都會有勁過呢個嘅，即係網絡嗰啲係會成棵樹連埋啲樹葉斬嘅。咁呢個就係咯，啱啱都大家都見到係淨係斬木頭，啲樹葉係唔會跌落嚟嘅。樹葉哇！可粉啊！咩事啊？點解咧？佢冇嗌我裝呢個材質，冇裝呢個膜，但係佢自動幫我裝咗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我唔知點解釋俾你聽。如果觀眾知嘅，你解釋俾佢聽啦。玩咁我哋一開始起間屋先啦，係嘛？係咪起屋啊？烏冬係咪起屋啊？烏冬起屋啊！你起啊！你起得咁靚，唔好咁誇張順帶一咯。提，呢個可粉起屋好靚，好有藝術天分。唔好咁誇張我啦，我受唔起啊！你夠唔夠木頭啊？可粉我有啊，13嚿原木，得應該夠。我哋間屋係起喺邊度啊？咩？我哋間屋起喺邊度？你話事啦。不如我哋揾啲沿海地方啊。沿海係啊，其實呢度都好近海啊。係咯，幾好啊，唔錯啊。你揀咗邊個？就呢個位啦，好冇啊？你過嚟啊呢度啊，就呢個位啦，好冇啊？好啊好啊，不過你小心啲喎。你拍緊片㗎而家，所以你小心啲啊！你知我小心啲咩㗎啦嚇？哦。可粉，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你？我啱啱有講咩？你聽唔聽到？唔係你冇啊，但係我驚你會咯。哦，聽到。咁大家有細心嘅話，都會留意我哋啲飽食度係扣得好快嘅。咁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將個難度校咗做呢個普通，即其實普係。通都好快，普通唔算快啊，困難先快喎。但係而家我已經剩翻2格半啫喎，哇！點算你跑得好先？犀利咩？我唔知喎，我一路拍片一路跑。
起屋先。泥啊，用泥啊，用泥鋪翻個面靚啲，唔明喎。冇所謂啦，算啦，你起啦。咁我哋一開始起間細細地屋仔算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先。我哋會唔會搬屋㗎？二三四五六，可能會搬咯。睇下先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烏冬可唔可以幫我剷緊啲泥土啊？好，立即來。哇！真係細喎。算係咁啦，第一日生存。我攞翻個 crafting table 翻嚟先。啊！有蘋果汁。食唔食蘋果啊？可粉？唔食啊！你想餓死啊？會餓死嘅咩？掘翻走個 crafting table。會餓死嘅咩？會嘅咩？我唔知喎。其實因為我淨係會玩做咩啊？太陽落山啊！做咩啊？太陽落山。你跌咗落水啊？啊！係啊。我救你上嚟啊！上翻嚟。我救你上嚟啊！啊呢度。唔該晒。喂，種翻啲樹苗先。快啲！太陽落山啊！快啲！黃瓜，好多怪啊！你快啲整個鏟走啲泥土去啦。咁我需要一個 crafting table 㗎啦，覺得。咁我哋遲啲都應該會搬屋㗎啦，所以間屋就唔會起太靚。就算唔搬，我哋都會擴建咯，起碼。即係譬如我哋喺 off camera 嘅時候咧，會整靚啲間屋咁樣咯。係咯。或者我想問咧，其實你烏冬你知唔知？如果冇擺色度咧，喺呢個一般嘅難度咧，係咪會死㗎？好驚啊！嗱，呢一樣我真係唔知啊。你不如嗱，你問下嗱，即係咁多位觀眾有睇嘅咧，知道呢一個問題咧，就請大家喺個 comment 下邊留言啦，嚟聽會唔會死？係啊，我哋翻個門口先啦，烏冬，唔係黐線啊，我問。哦，門口，我哋好似冇木喎。啊有。我有木。整咗啦。邊度整啊？呢度啦。喂，可粉啊！咩啊？你會唔會聽到我咧講嘢好窒㗎？唔會喎，OK 喎。OK 啊，唔窒啊。咁係啦。我哋今次咧，因為之前啊有玩過呢個嘅生存，就聰明咗。頭先咧，我見到咧有啲羊毛咧，就即刻執啦，即刻打啲羊啦，然後就以超快嘅速度就殺咗6隻羊。有2張床。OK。不如我哋瞓下覺先啦。好啊，有經驗啊呢啲。哇，咁瞓嘅？點解 L 字形嘅？咁搞笑嘅？是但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又起身啦。我哋出去再斬啲樹先啦，冇乜木啦，因為。好啊。你斬啦，我去整天花板先。但係我想問何粉咧，我哋今集嘅目的係要做到點咧？今集就起下間屋啊，跟住準備下啲糧食，唔係掘下礦先。係咯，生存第一樣嘢掘木，然之後起屋，然之後就掘礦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烏冬？係咪？係，冇錯，係。其實你有冇預計我哋拍咗幾耐㗎？
而且我哋包幾耐我唔知喎。你有冇啊？應該差唔多，而家應該有15分鐘嚟，我覺得。有冇咁多啊？咁不如我哋我哋準備咗咁耐。差唔多啦。我諗其實我哋都係5分鐘到啫喎。5分鐘？啊！我哋哇！我哋係咯我驚會死喎！佢而家開始佢咯喎，即係我冇把食到，佢開始扣血咯喎。哦，恭喜晒！即係大家可以數下咧，如果餓死嘅話咧，可分係餓死咗幾多次咧？真係我唔會咁易死嘅。失敗，失敗。唔可以第一日生存就咁死咗佢嘅。好啦，最關鍵嘅時刻，整翻好啦。如果佢再扣多一格，嗱，準備啦，準備啦，佢再扣就會死噶。喂，佢真係扣喎，點算啊？哦，恭喜晒！喂，喂，仲有咧，可芬，唔知，烏冬，你斬樹咧，你盡量斬翻啲橡樹啊！喂，點算啊？我哋冇教死咗唔跌嘢喎。 Game rules 唔使啊。喂，你執定我啲嘢啊！喂，我真係死啊！我唔想食個蘋果啊，好珍貴啊！為求呢一個嘅真實度啦，或者喂，我死一棵樹下邊啦吓？喂，冇死喎！哦，原來佢係扣剩半格血，如果係簡單就會扣剩幾多格啊3格。 5格啊？應該係5格。係咩？哇！嚇得我。喂，咁我哋係咯，我哋起屋頂，然之後就落去掘礦啦，好冇？我哋咁樣掘啲沙整啲玻璃先咧。我哋都冇熔爐，又冇煤喎，所以咪掘一陣間落下咯。咗礦先，所以咪話，喂，你有冇木頭啊？俾啲木頭我啊！等，我有1 set 半。快啲啊！掉俾我喺你隔離。哇！咁多嘅，夠晒。不如我哋今集都係整好翻我間屋先啦。係咯，跟住下集先掘礦啦，好冇啊？係咯。好，就咁話啦。就決定係咁啊！哇，腐肉啊，好味，腐肉啊！有腐竟然有肉，腐肉食，竟然有腐肉。好幸福啊！整個橙先。基礎咩嚟㗎？啊，你冇嘅咩？整完個工作台咪有基礎咯。啊？你未整過啊？係啊，頭先你整㗎嘛，唔係咩？哦。改礦時間。你唔好落去掘礦住，我陣間一齊落去掘礦。我唔係掘礦啊，我掘翻啲石頭先。哦。我哋冇嘢用㗎啦，如果唔係。啲床凌空嘅好正喎。多謝。喂，又夜晚咯喎。點算啊？夜晚咯喎。你見唔到咩？好多怪喎。瞓覺啦，快瞓覺啦。啊！日頭喎，有冇嘢啊？一係喎。我知點解啊。因為咧我哋玩緊呢個係 1.7.5 嚟㗎嘛，即係 Minecraft 嗰個版本。咁呢個1.7.5嗰個版本咧，佢嗰個即係嗰個昏暗啊亮度啊昏暗咧，係會隨住你個環境而改變㗎喎。即係咧，譬如嗱，我起咗屋頂啦，跟住我企喺度咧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觀眾應該會見到啦。佢嗰啲天空嗰個顏色咧會唔同咗嘅，即係會暗咗少少咯，所以我咪以為夜晚咯。
咁搞笑？係啊係啊。我翻嚟啦！張床咧喺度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呢一度係咪應該掘走啲泥咧，阻住個風景喎？但係掘仔泥都係咩嚟㗎喎？咁咁，不如我哋呢一度直情用木頭封咗佢算啦。木頭？用木頭封咗佢算啦。木材啊，唔係木頭，木材。好咯。不過我唔想淨係用木封喎，我用啲木欄杆封咗佢。咦？喂，河粉俾翻我。唔知整嗰啲咩啊？用爐咯，你吸咗。哦，搞掂。你整翻呢啲先。新手咧，玻璃係會用呢個木欄杆代替嘅。好啦。我哋有。喂，就咁樣啦。我哋屋企生長咗一棵大型樹出嚟喎。我擺嘅。哦。啲沙嚟喎。哇！佢仲我哋擺翻啲樹苗啦，擺翻啲樹苗先會大棵啊嘛。周圍擺。梗係唔係周圍擺啦，擺埋一齊啊嘛！我哋有咗呢一個膜嘅話。哦。喂，兩個合成，整個箱子先。哇！我個滑鼠做咩事啊？箱子擺呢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都差唔多要完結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呢就會出發去掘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系列呢，就記得撳個 like 同埋撳個 subscribe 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下集再見。